休息下先。 OK， 差人想同佢鬥多先，包剪。喂，呢個阿撈輸咗，冇第二個人派啊，已經派唔到啦，已經。喂，嚟加油！嚟！伊能輸3鋪就冇咯。黐線，睇住我包剪。包自己揼。 Let's go！ 贏包剪就得㗎啦。嗱，我贏多兩鋪得㗎。包剪。剪揼。哦！唔使。哦，我想講細個係拉到1字馬嘅，小學嘅時候，因為嗰陣時爹哋話拉到1字馬有送 NDS 俾我，所以我拉到。等先。喂，犯規喎！1字馬唔係大字馬。最尾咧？哇 ，OK 喎，OK 喎。一鋪搞掂佢。 Let's go！ 等先，用前腳喎，你用後腳喎。唔係，一定要用喺前面嗰隻腳。OK。佢話佢呢邊仲鬆，佢呢邊仲鬆。咁鬆。包剪。OK， 冇事。佢有好多貨，佢有好多貨。冇㗎啦，包剪。Yes！ 嗱，等陣，你唔好住。嗱，你要前面嗰隻腳過嚟啊。係。邊個話我腳短？所以證明個肌肉大多係冇用，根源都係冇用。因為無賴先係最有用嘅。我哋出名就係無賴㗎啦。你哋應承咗啊！ Good game。贏咗2鋪啦，已經。你哋應承第三鋪啦。